hand to hand. We're living lifetimes, prime time forever. Hand to hand, day or night, it's always now or never. We're together, prime time forever. 節目開始之前提提大家，呢度係同中意睇 TVB 嘅朋友一齊分享嘅，唔中意 TVB 嘅話，呢一度唔啱你，唔好嘥時間啦。唱反調嘅用戶同埋留言一律刪除拉黑，留言注意事項嚴禁爆粗。之前同大家分享咗嗰一份嘅新聞稿啦，就話嚟緊呢個禮拜日啦，即係聽晚啦，《中年好聲音4》咧係幾有娛樂性嘅。咁啊，今日咧收到第二份嘅新聞稿啦，再睇埋落去咧，喂，真係幾有娛樂性嘅喎。好啦，咁啊同大家分享埋第二份嘅新聞稿，到底有啲咩嘅焦點先啦。好啦，咁啊聽晚咧就會係咧70強1對1 PK 賽嘅第3回啦。咁啊先嚟就係呢一位啊，42歲就係前全球華人新秀歌唱大賽香港選拔，佢攞咗個金咪獎啊！當年咧係揮低咗鄭俊弘啊，攞咗個冠軍嘅。依家咧就係全職家庭主婦嘅何晶晶啦，揀咗首咩歌咧？喂，呢隻歌真係難唱嘅喎 Lydia。咁啊不過咧就俾評判話佢咧揀錯歌啦。肥媽就話咧今次即係雖然唱功咧係有進步嘅，咁但係感覺上咧未能夠駕馭到 Lydia。咁啊至於張佳添就更加咧就話叫佢咧要重新評估下自己嘅聲線啦，聽落似乎咧係有啲牙煙嘅。最後啦，何晶晶咧就更加一度咧感觸落淚啊，感謝咧觀眾席上面嘅媽媽啦同埋阿妹啊。咁我印象之中佢把聲又好似真係唔係幾夾呢一首歌，咁但係可唔可以即係呢一關過到去呢？唔清楚，大家睇下聽日呢一集啦。至於另一位香港區嘅代表35歲嘅配音員陳玉培，上個回合咧就揀咗英文歌《Careless Whisper》，哇！呢一個咧真係好有印象啊！五燈晉級，咁啊加上佢外形啊唔錯啦，唱功紮實，咁啊被視為咧今次嘅大熱啦。今次咧都係繼續揀英文歌出賽嘅 Against All Odds， 咁啊並承諾咧之後係會挑戰廣東歌噶。對於佢嘅表現咧，周國峰就讚佢好有潛質啦，話佢處理英文歌嘅氛圍啊、旋律咧都非常之好。海怡就話咧係今日暫時嚟講咧最中意嘅演出啦，技巧啦、情感啦、表情啦做得好好啊！咁並且咧係踢爆佢咧全程咧係 keep 住偷望阿 Tim Sir 嘅。點解咧？有睇廣告嘅朋友咧應該都知啦，已經穿咗噶啦。好啦，今集嚟講嘅話咧，頭先提過啦，娛樂性係真係好豐富嘅。咁上一次咧就新聞稿同大家披露咗兩個啦，一個就係叫做可愛舞王啊，呢個應該係夾夾定係夾夾咧，冇所謂啦，就當係夾夾先啦。夾夾舞紅褲羅陽，仲有就係雜技炒飯王吳亦偉啊。咁啊，今集咧會介紹另一位高人啦，呢個都幾有期待價值嘅，就係嚟自咧大灣區啊39歲嘅音樂製作人黃毅輝啊，佢表演咧就夠晒出位之餘啦，仲要係咩咧？係全程九唔搭八嘅，咁啊就難怪咧阿周國峰封去做咧中4版嘅劉以達啊，搞咩咧？佢揀咗就係最愛是誰啦，咁中段咧竟然咧好有創意，加插咗一個咧好似吹笛咁樣嘅動作，仲扮埋嗚嗚聲啊！嗱，不過有少少咧飛天爺爺想補充下先啦，我認知裏面咧應該係橫笛直簫，我睇張相佢個動作咧係打直嘅，應該係吹簫唔係吹笛。好啦，5位評審咧都即時聽到係 O 嘴嘅，咁啊事後車遠遠就問啦，喂，你中間烏啲咩咧？咁黃毅輝就答咧就話諗住加咗咧會放鬆啲啦，咁啊周國峰咧聽完之後咧就即刻搶答就話唔會啦。好啦，至於海怡就笑就話咧，即係話佢啊，即係次次咧都整啲好笑嘅嘢出嚟嘅。上一次就唔記得去除斗篷啦，咁啊佢頭先嗰啲烏咧，直頭咧隻手咧仲要扮埋吹笛嘅。咁啊周國峰咧就真係冇咁好氣啦，就話黃毅輝咧係音樂人嚟嘅，冇理由音樂感咧係咁差嘅。咁黃毅輝聽完之後咧就靜咗一秒啦，然之後咧喂，真係出乎意料地道歉話
唔好意思，就搞到咧全場都笑晒。呢一幕頭先我喺電視度睇廣告咧都見到，係真係好笑嘅。咁啊，至於谷婭溦咧就忍唔住就問啦，就話：喂，即係你嘅靈魂咧喺唔喺度咧？嗱，想見識下呢啲咁有創意嘅對答咧，聽晚《中年好聲音4》就可以睇到聽到㗎啦。情人節殺到埋嚟啦！呢一啲嘅大時大節啦 TVB 都會整翻條嘅短短地嘅宣傳片啦，去宣傳下，或者有些少一啲節目上嘅安排啦。咁啊，呢一啲嘅宣傳片邊個部門負責嘅呢？即係我好中意呢個名嗰個部門啊 CID 啊，就係無線企業傳訊部品牌傳播科啊。咁啊，今次咧揾嚟兩個咧都係比較年輕啲嘅 artist 去擔當啦，有阮浩中同埋魏嘉文啊，仲有兩個咧係第一次咧合作咧係做情侶嘅。好啦，短短地1分鐘嘅宣傳片裏面咧，阮浩中同埋魏嘉文咧先後做啲咩嚟咧？有壁咚啦、錫面珠啦、嘴嘴啦、抱抱啦、鼻貼鼻啦、煮飯仔啊、唱情歌、街頭狂奔熱舞添啊！都係嗰句，主要 sell 啲咩呢？夠冧夠甜，情人節啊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啊，值得留意嘅就係咧，阮浩中同埋魏嘉文咧，其實咧都有個共通點嘅，都係兒童節目主持出身嘅。先講下阮浩中先啦，佢就係《飛的天地》嘅元老嚟嘅。咁啊，至於魏嘉文咧，就係 Hands Up 嘅元祖啦。所以兩個人咧都有啲親和力嚇，即係可能係有啲原因嘅。今次咧都係魏嘉文第一次啊獻上咧佢嘅熒幕之吻啊，仲有同男拍檔啦有咁多親密嘅情侶動作啦，咁所以咧為咗令到嘉文拍攝嘅時候咧可以安心啲啦、舒服啲啦，咁所以阮浩中咧都好 gentleman 啦，即係事前咧都問一問對方先，即係始終啦呢一條片咧即係唔使戰咁多戰噶嘛，唔係打鬥啊嘛，咁仲要係咁親密啦、咁甜蜜嘅，咁所以都問咗嘉文咧，喂，到底可以接受幾多嘅肢體動作啦？咁啊嘉文就好爽快答咧，就話 OK 嘅，仲好主動咧就話攬下啦。所以先至做到導演嘅要求啊！咁啊好欣賞啊嘉文，好專業。咁啊希望咧觀眾睇咗呢條片之後咧，都可以感受到佢哋嗰啲甜蜜嘅氣氛啦，同埋可以度過一個咧開心幸福嘅情人節。而嘉文咧都有讚啊阮浩中啊，就話咧即係事前啊同佢溝通好啦，即係大家啲互動點樣可以舒服啲啦。因為導演咧想佢哋可以好 sweet 啊，咁啊為咗拍出嚟係真啲好睇咧，佢自己都豁出去啦。不過咧真係好怕醜嘅，即係尤其是嗰啲咧，佢哋第一次喺鏡頭前面啊做咁多咁親昵嘅舉動啊，咁啊之前最多都係拖下手啊、搭下膊頭啊，或記得咧有時即係佢哋兩個咧企好位啦，咁但係未嗌action嘅時候咧，咁但係因為企得太近啦，佢都有少少唔好意思嘅。咁但係一嗌 action 之後咧，佢咧就豁咗出去啦。另外每年都有噶啦，明珠台啊，下個禮拜咧就會推出《愛的季節》系列嘅電影啊，迎接情人節啊。好多年之前咧，佢哋係叫做情濃7日嘅，幾時開始改咗？我幾中意情濃7日呢一個名，好啱數。好啦，播邊啲戲咧？分別有《非洲之旅》、《時光倒流70年》、星夢情深、星星夢裏人、摘星奇緣，仲有就係幸福入場券。喂，有套戲咧，好似變咗係一個傳統咁樣喎。每一年咧，情人節幾乎都會播啊。嗱，我之前咧做過一集節目啊，就揾過一個啲資料啦，但我忘記咗啦。我唔記得邊個國家歐洲嘅，就係佢哋每一年嘅除夕咧，都一定係會播一套嘅好舊嘅電影係笑片嚟嘅，即係已經變咗係嗰個國家嘅一個傳統啊，一個大家必定會睇嘅一個節目嚟㗎啦。啊，時光倒流70年會唔會都係明珠台一個傳統啦？咁但係即係播咗幾廿年啦，其實我係一次都冇睇過㗎。